咁凍嘅冬天啊，康哥建議所有嘅女人呢都試一試呢個豬腳薑啊！廣東人呢正所謂不時不食，而家冬天啊又乾又燥，想要呢度啊又紅又潤，咁就要食得好啦。嗱，多食雞蛋，多食豬腳啊，滿滿嘅膠原蛋白，越食越靚噶。全國各地呢都有屬於自己嘅月子套餐。嗱，今日呢康哥同你介紹一個屬於廣東人嘅月子湯，嗱就係豬腳薑啦。呢個啊，平常時呢，尤其係女人手仔腳仔啊冰冰涼涼嘅，或者想要呢度啊好似雞蛋殼咁卜卜脆啊，呢個就非常之啱啦。煲豬腳薑呢，最離唔開嘅呢就係醋啦。但係呢喺廣東家家戶啊用個醋呢都唔會係一模一樣嘅。有啲人呢用八珍甜醋，有啲人用治味齋，或者呢將佢溝埋嚟一齊用。但係我呢就比較中意用呢個珠江橋牌嘅廣式甜醋啦。呢個甜醋啊係我外婆嗰個年代啊就已經開始飲噶啦，60幾年嘅老字號老品牌嚟嘅，食得放心，飲得放心啊！我將佢啊放咗喺視頻嘅左下角啦。建議你啊都可以試一試佢啊，真係唔錯。嚟睇下今日呢啖湯嘅主要食材先。豬腳呢半個，然之後呢再準備本地生薑1斤，記得啦要去一下皮，食起身啊口感先更加好。而且呢生薑個皮呢升溫，唔適合啊手仔腳仔冰冰涼涼嘅人食用噶。再準備雞蛋8個，呢個啊係豬腳薑嘅靈魂搭配啊。鑊中放入去好皮嘅生薑。翻炒，炒至表面金黃咁，然後呢將佢裝出備用。另起新鑊，熱鑊冷油，放入飛好水嘅豬腳，炒到豬皮啊表面有少少焦黃咁嘅狀態就得噶啦。呢一步啊可以令煲出嚟嘅豬皮呢 Q 彈有韌性。砂煲中呢放入生薑鋪個底，然後呢將炒好嘅豬腳啊轉入砂煲中，放入去好殼嘅蒸雞蛋。好飲嘅關鍵呢就係加入呢個糯米甜醋啦，酸甜度呢啱好。而且呢仲係零添加，唔會添加任何嗰啲雜七雜八嘅嘢，然後扣蓋慢煮佢1個鐘頭就飲得噶啦。夠鐘，睇下煲靚豬腳薑先。未開蓋之前啊，成棟樓啊都已經聞到呢個香氣啦。嚟，哇！呢個啊就係從細食到大嘅豬腳薑嘅味道啦。嚟睇下個湯色先。滿滿嘅膠原蛋白啊，真係正啊！整翻碗試下先，各位靚仔靚女，拍個靚湯視頻唔容易啊，幫手點個愛心支持一下咧，非常感謝。正啊，正宗嘅廣東甜醋味道，正，整多啖先。口感啊，飲起身特別有神。酸甜呢啱好，唔使加其他任何嘢噶啦，全程呢都唔使加一滴水，飲起身啊真係正啊！如果啊繼續放喺煲入邊，等到聽日食啊仲正啊！完全啊嗰啲味已經包裹喺呢個雞蛋嘅表面啦，正到爆！最緊要啊，最好飲嘅狀態係咩呢？就係一啖雞蛋，一啖醋，正到痹啊！快活過神仙啊，真係唔錯。建議啊，真係要多放幾個雞蛋啊，真係冇得頂。炒咗下個豬皮呢，哇，軟糯 Q 彈，粉粉糯糯啊，又有帶有少少韌性，真係冇得頂，正啊！咁靚嘅豬腳薑啊，而家冬天呢，飲上一碗啊，成身暖粒粒啊！快啲啦，學識咗啊，記得點讚收藏一下，或者轉發俾你屋企人，等佢哋都一齊試一試啊！